Hello，歡迎大家返嚟二道靈師。今集呢，我哋會講下喺一個馬來西亞好出名、好多華人參與嘅節慶。咁呢個節慶就係九皇爺誕啦。九皇爺誕呢，係每年嘅農曆9月初1至到初9，連續9日嘅一個大節慶嚟嘅。咁佢其實喺馬來西亞、泰國啊，都係一個好盛行、好大型，亦都好多華人會期待每一年嘅盛事咯。咁泰國同埋馬來西亞嘅皇爺誕，其實佢哋嘅歷史背景呢係會有唔同嘅。咁今集我哋講嘅係首先同大家講咗馬來西亞先啦。咁喺馬來西亞入邊呢，佢哋其實有兩個傳說嘅。首先就一個係道教傳說，一個就係民間傳說啦。喺道教嘅傳說入邊呢，就係話其實九皇大帝呢，就係斗姆元君所化育嘅9個星君嚟嘅，亦即係北斗7星啦，再加埋左輔同埋右弼2星9個人。咁佢哋其實係掌管呢個人間嘅善惡、災難啊、福報啊、壽命嘅。咁佢哋就會喺9月初1至到初9呢，祭祀九皇大帝呢，就祈求呢個消災啊、平安咁樣。而喺民間傳說入邊呢，就相傳佢哋就係天地會嘅義士嚟嘅。咁9個反清復明嘅義士兵，佢哋輸咗啦，就俾人斬首啦。咁啲鄉民為咗紀念佢哋，又怕俾官府知道佢哋去紀念呢一班義士，就用九皇大帝嘅名義去祭祀佢哋啦。呢9日入邊呢，所有嘅善信呢，佢哋大部分都會着白衫白褲。同埋佢哋會食齋，咁譬如每個地方都會有啲唔同啦，有啲就會守齋戒守得好嚴嘅，即係佢哋連5辛啊嗰啲都唔會食嘅。有啲就係只要你食齋就 OK， 咁呢個係每一個地方有自己嘅文化啦。咁我呢就去過呢個檳城啦、沙巴啦、泰國嘅合艾啦，同埋布吉嘅皇爺誕嘅。咁啊，而家就俾大家睇下關於馬來西亞嘅皇爺誕係點啦。咁而家畫面見到呢個就係高燈樹啦。高燈樹有咩用嘅呢？就係其實每一年嘅皇爺誕呢，就會成個大旗都會升起呢一棵樹嘅。咁佢個意思就係俾其他嘅神明知道呢度做緊皇爺誕，等啲神明可以嚟呢個地方嘅。好似我之前咁講啦，就係其實佢哋嗰個傳說有唔同嘅傳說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哋咧嘅做呢個皇爺誕嘅時候咧，佢哋有好多儀式，其實都包含咗關於道教嘅傳說同埋呢個民間流傳嘅傳說咁樣去做嘅。而其實每一間廟佢哋嘅做法都會有出入有唔同咯。譬如其實馬六甲啦，有一間廟佢哋做嘅皇爺誕會係喺農曆嘅6月嘅。咁大家而家喺片段度睇到嘅呢，其實呢個係我哋啱啱今年係喺檳城揀咗2間比較大嘅皇爺廟去影俾大家睇。你哋見到佢好宏偉嘅，呢2間廟係超級宏偉嘅。咁同埋因為我第一次去參加咁大嘅 party 啊，所以咧係見到佢哋嘅廟咧係好誇張，真係好宏偉。包括佢哋牆身嗰啲雕刻啊，你見到上上下下點解咁豐富呢？原來據我所知呢，我聽翻周邊嗰啲朋友仔講啦，原來佢哋牆身包括係天花去到地板所有嘅擺設啊、擺件啊、設計所有嘢呢，其實係原來係集結咗好多善信去俾錢出嚟去投資喺呢間廟度嘅，其實係好誇張一件事㗎。而家個畫面大家見到咧，呢個係佢哋其中我哋去參觀嘅一間廟一個儀式啦。你見到一個好大嘅鑊，裏邊係咩嚟嘅呢？其實係一啲風油嚟嘅。佢哋咧就會喺皇爺誕呢個時間啦，就有啲童身啦。童身係咩呢？就即係請咗神嘅人啊，
咁佢哋就會喺個火爐邊煉呢啲風油，咁啊煉到個蛋做完，就會入樽去俾啲善信請翻屋企嘅。風油係咪即係鐵打酒嗰啲啊？係啦，就係嗰啲啦。咁因為佢哋嗰邊好多啲老人家都會擺一支喺屋企旁身。我想講，我喺現場睇到係好震撼，因為真係全部都真火真油，跟住佢哋啲童身呢，含啖油喺個口度，再噴出嚟啲火係高過一個人啊，所以真係好壯觀啊！係啊，睇嗰陣時，我覺得佢哋好似唔熱咁樣，好爽咁樣喎。嗰下其實我有啲想插隻手落去試下都，不過唔識人啦，所以唔敢立亂搞人哋啲嘢啦。大家有冇見到呢個畫面？有好多張凳上面都掛住件龍袍呢。咁其實佢哋呢會有呢間廟啦，會有一日喺個誕期間，佢哋會有童身請晒9個王爺落嚟為大家祈福嘅。好啦，而家嚟到沙巴嘅王爺誕，咁大家可以一齊睇下究竟同檳城嘅王爺誕有咩分別啦。沙巴嘅王爺誕呢，其實我咧去咗就有7年8年啦，我有去呢間廟度幫手。咁其實佢哋有啲嘢都係大同小異啦，都係會去海邊接王爺啊，都係會請神啊。你見到啲弟子都係白衫白褲嘅。咁佢哋都係一樣食齋，食一啲清齋，冇五辛嘅齋。咁大家都係會好嚴格守戒啊！佢哋嘅口啦，即係食嘢啦、講嘢啦，同埋色戒都會守嘅。好啦，而家呢個畫面你哋見到嘅呢，就係佢哋準備去海邊接王爺返廟啦。拜9王爺呢，其實都幾多禁忌嘅，就好似佢哋喺海邊接王爺嘅時候呢。其實所有嘅弟子啊、善信啊都唔可以睇嘅。咁佢喺海邊，其實你見到而家個畫面可能有啲黑啦，但係其實佢喺海邊佢 set 咗一個位咧，有黑令旗遮住，咁就會有負責嘅人啦，就喺海邊去接王爺。咁但係其實裏邊係點呢？我哋係唔會知嘅。咁佢哋喺海邊接完王爺返廟之後呢，咁就會開始一系列連續9日嘅慶祝活動噶啦。咁會有法師誦經啊，會有舞龍啊、舞獅啊，咁都會有嘅。咁呢間廟都會有請神儀式啦。咁佢哋會有幾位童身，就係譬如請濟公啊、請中壇元帥啊、哪吒三太子啊、關帝啊嗰啲都會有嘅。咁但係唔係每一間廟都會有請神嘅，咁就會間間廟都唔同，有啲就唔會有做請神嘅儀式。咁然之後，其實佢哋接完王爺之後呢，仲會有另一日再出去海邊再接元帥。咁接個元帥係邊個呢？接嗰個叫做田都元帥。咁田都元帥呢，就係
道教入邊一個護法神嚟嘅。咁喺馬來西亞嘅九皇爺誕裏邊，林虎太師同埋田都元帥就係九皇大帝嘅護法神。咁所以你會見到點解要出去接元帥呢？就係佢要嚟做護法，保護九皇爺啦。咁喺九皇爺誕期間呢，因為其實都係一個大型嘅活動啦，咁佢哋亦都會有一個儀式係號上兵馬、號軍嘅儀式嚟嘅。咁點解要號軍呢？因為你有好多軍隊，即係一個大將軍，佢有好多兵馬㗎。咁佢啲兵馬做嘢都需要糧草㗎嘛。咁所以呢啲個儀式就係俾啲兵馬可以有足夠嘅糧食去打仗。咁仲會有過平安橋嘅儀式啦。平安橋係代表啲咩呢？就係消災解難。咁你過個平安橋之後呢，就順順利利、平平安安咁樣啦。咁好似呢一間廟呢，其實我哋每一年嘅皇爺誕入邊呢，有兩個節目係大家好期待嘅。其中一個就係遊街，呢個就係一個佢哋每一年嘅9月初4啦，佢哋就會好大型咁樣去市中心度巡遊。咁啲弟子啊、善信啊跟住行嘅話呢，你見到全部都係白衫白褲啦，同埋全部都係赤腳嘅。咁喺個過程其實都幾長嘅。喺市中心度赤腳行3-4個鐘頭咯。個遊行隊伍入邊會有童身啦，會有弟子啦，會有啲人搖轎啦。搖轎嗰度其實嗰啲轎係每一個神轎度都擺住一個金身嘅。咁即係其實佢哋帶埋啲神明嘅金身出去巡遊。咁亦都會有啲獅隊啊、舞龍舞獅啊，又會有其他廟啊嚟助興啊。譬如有一間廟佢哋就踩高轎嘅，咁佢哋就會踩住高轎跟住個遊行隊伍一齊行咯。咦，我見到佢哋會喺個路中心呢擺個神壇出嚟嘅喎。係啊，咁呢啲係其實啲鋪頭會自己擺嘅。咁佢哋會擺個神壇喺度啦，就等譬如你見到啲童身佢哋請咗神噶嘛，咁啲神明可以埋去加持，咁保佑佢哋平安啊順利咁樣咯。咦，咁即係話，如果我自己有間鋪頭，咁我就自己可以喺鋪頭出邊整個神壇出嚟，咁遊行隊伍經過，佢哋就會喺我個壇嗰度去加持啊祈福噶咯喎。係啊，其實只要你嗰個鋪頭係喺佢哋個巡遊路線入邊，你都可以噶啦。而喺個皇爺誕入邊呢，另一個係大家好期待去睇嘅節目呢，就係過火爐儀式啦。咁呢間廟嘅過火爐儀式呢，係男士啊、女士啊都可以過嘅，小朋友都過得噶。因為好多地方其實係會有規矩，女士唔准過，或者係善信唔准過。咁但係呢間廟就可以嘅。去到最尾一日呢，就會係夜晚黑就會送翻九皇爺翻天庭。咁一樣係要去翻海邊嘅。嗱，大家可能睇到條片最前嘅時候，我哋喺另外一間檳城嘅廟都會見到有一架船喺度嘅。嗰架船嗰個用意都係同而家你哋見到嘅畫面一樣啦，就係最尾嗰日送皇爺翻天庭嘅。咁喺海邊嘅時候，佢哋會啲善信可以買啲蓮花燈啦，送埋落個海度啦。
一齊去送王爺回府。嗱，大家就會見到而家呢啲就係啲蓮花燈，啲蓮花燈點咗擺喺度啦。咁做完成個儀式之後呢，其實係佢哋會係好似人鏈咁一個傳一個，將個蓮花燈送入海嘅。哦，我見到佢哋真係一個接一個，企喺個海中心伸延出去，捧住個蓮花去送王爺喎。係啊，佢哋真係人鏈咁，其實佢哋基本上去到嗰個水位膝頭哥至大髀左右啦。咁因為其實都夜晚黑天黑呢，大家都會叫佢哋唔好行咁出啊，到咁上下就好停下，就送個蓮花燈出咗海就 OK 啦。其實都幾得意，喺馬來西亞同泰國一個咁大城市，香港人係冇聽過嘅喎。係啊，其實係咁啱得咁巧。我有啲馬來西亞嘅朋友，而亦都係咁啱得咁巧撞正，即係當我當年第一年去嗰陣時啦。真係撞正嗰個時間，佢哋叫我好好睇㗎，好熱鬧㗎，咁樣我先接觸到王爺誕咯。我就咁睇片，其實都覺得好神奇啊，同埋冇諗過原來會有一個咁盛大嘅一個盛事可以睇到。係啊，其實真係好精彩啊！因為當初佢哋講話呢個誕做9日，我已經覺得哇9日，佢仲同我講要食齋，我諗嚇食齋9日。得唔得㗎？真係好辛苦喎，應該。咁當年頭嗰1-2日呢，就覺得哇死啦，仲有8日，死啦，仲有7日。但係當你去到第4日嗰陣時候呢，啲時間係過得好快嘅。突然間嘣一聲就話送王爺，咁就完咗9日嘅咯喎。咁嗰個過程入邊，你見到好多你喺香港會冇可能睇到嘅嘢咯。同埋你會見到大家分工合作啊，因為其實你譬如喺間廟度做嘢，大家都冇出糧㗎嘛。大家都係一個義工嚟噶嘛，大家都可以好落力同心合力去做一件事呢。其實嗰個感受，個參與嘅時候嗰個感受係好好咯。